好老友，咁而家咧就講解下今日有條咧某一年嘅卷啦。今日有條題目咧就係咁樣嘅，有兩個咧係直角三角形拼埋一齊。係啦，咁啊題目嘅大意就係咧有兩個直角三角形拼埋一齊啦，然之後有一隻角咧係 θ，佢對面嗰隻角咧90度減 θ。跟住佢就問到咧幾個關係啊，佢就問到咧 tangent 90度減 θ 等於啲乜係必為正確啦，又或者咧 tangent 呢一隻等於啲乜咧就必為正確啦。咁呢一隻咧都係90度減 θ 嚟嘅，即係如果用翻嗰份卷嘅話咧，呢個就係 AC boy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A dot C 啦，兩隻都係90度減 θ 嚟嘅。咁點樣做可以做得快啲必為正確嘅説法咧？除咗淨係知道呢個平行線之外啦，咁點解佢會考必為正確咧？就因為有啲同學可能會諗佢係平行四邊形，咁如果你諗平行四邊形嘅話，呢兩隻角要一樣，咁呢兩隻角都一定要係45度，咁佢先可以一樣嘅。所以咧條題目先會問必為正確。咁呢度咧就講一個直角三角形嘅 trick 啦。咁你將佢諗成為3、4、5，再利用呢個3、4、5咧去計對面啲邊係點。咁因為咧如果呢個3、4、5嘅話，你有 tangent θ 係3除4，咁你知道咧 θ 就係36.8度啦。咁呢邊都係 tangent θ等於4除呢條邊就係 tangent 咧36.8度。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揾到其實呢條邊就係5.33噶啦。如果你將呢個直角三角形設計做3、4、5嘅話，接住就4嘅二次啦，同埋我哋呢一個咧5.33嘅二次啦，去做不是定理嚇，即係呢一個4逗號5.33，即係5加3分1。咁啊做到咧呢一個係20/3出嚟。咁佢就問你有啲乜嘢咧係必為正確咁樣㗎？咁其實都係問緊呢一隻角啫。你發覺呢一隻角咧 tangent 90度減 θ 咧就一定係4除3嘅。咁望翻呢邊咧 tangent 呢一個90度減 θ 咧，即係5.33，即係5加3分1，再除翻呢個4啦，亦都 make sure 一定係4除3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以翻當年嘅題目作為依歸嘅話，佢就問到 tangent 呢個 ADC 啦，等於邊兩條邊 over 會係啱啦。咁佢最誇張就唔係咧，大家就咁望到嘅4除3啦，或者咧係3除4嘅。咁佢就其中一個答案就係俾咧呢條邊 over 呢條邊嘅，即係俾咧 BC over AD 嘅。咁我哋又睇下 BC over AD 咧係發生咩事喎？呢個都係4除3嚟嘅喎。點解呢個都會係4除3咧？其實都係透過少少三角學嘅轉換得咗出嚟嘅結論啦。即係話佢最後答案咧係咁樣寫嘅 ，tangent 90度減 θ 咧就等於 BC over AD， 用呢條 over 呢一條嘅，係啦，咁你就會話，如果點解可以係呢條 over 呢一條咧？咁就喺另一條淨係概念嘅片同大家傾傾。而家呢一個咧就叫 MC 技巧答大家，直接 C 咧係我哋呢條題目嘅答案啦。